你老公喺邊度啊？你老公啊？你老公喺邊度啊？咩老公？未結婚嘅你？我未結婚，邊度有老公？你介紹俾我啊？哦，咁有冇公仔度啊？公仔？公仔？啊，公仔嘛上廁所啦吧？你揾佢做咩？冇，咁上廁所冇嘢啦。佢又唔喺度，諗住幫我斬啲排骨啫，諗住你都係斬唔到噶咯。排骨？啊，咩排骨啊？太太？嗱，咩排骨咁犀利？呢啲山豬排骨咯。我諗住揾你公仔斬啫。哦，咁大腳啊，咁硬啊？係啊。哦，我可以斬啊，唔使揾公仔啊，幫你斬下啦，而家得閒啊。真係假㗎你？咩真係假？我諗住你斯斯文文應該搞唔掂頭排骨㗎。斯斯文文咪幾斯文吧？因為我咁大份都搞唔掂㗎，你咁細粒都搞唔得掂㗎？哎呀，唔細啦，其實好大㗎啦，唔細㗎啦，可以幫你斬啦。真係假㗎？我話今晚請人食飯㗎喎，你咪搞到個冤鬼咁喎。冇事㗎，靚女，我哎呀，得閒幫你斬下啫，唔係都斬唔到俾你。咁幾錢加工費啊？我見你哋鬥得好玩啫，冇。我諗住揾你公仔就我唔係好相信你咯。加工費？啊，全咩加工費？都未幾多嘢，唔使加工費啦，反正我得閒啊，幫你斬斬啦。咁犀利啊你？未犀利啦，試試先啦。我淨係得閒啊。如果唔得，我攞翻去自己斬啦，叫老公。哎呀，幫你斬。佢未翻嚟，咁啊諗住攞過嚟揾你公仔斬下啫。公仔仲係上廁所去。哦。我仲以為你過嚟介紹男朋友俾我。介紹男朋友得㗎。你一日你問我老公。我諗住你咁斯文，你應該搞唔掂㗎呢個嘢，係咪啊？可以㗎，冇問題。因為喺屋企搞咗好耐都搞唔到。哦。所以就咩咯，過嚟睇佢有冇人加工下咯。你嚟啱嘅時候好得閒啊嘛！哇，好似又幾犀利喎！斬幾大斬細啊？斬大少少啦，大少少啊？啊，因為打邊爐啊。OK 冇？哦，可以。哇，呢啲刀工可以喎。刀工麻麻地啦，呢有咩刀工？呢啲咁簡單斬個嘢唔使多工嘅。如果斬一張都唔關我事㗎嚇。唉，你放心啦，唔會嘅。唔會啊？你喺屋企啊，斬掹咗我啲先攞過嚟啫。哦，肯定啦，你咁硬排骨。係咯，斬到一半去㗎，斬到腰酸背痛。會唔會崩口啊？唔會崩啊，有咩可能會崩？哦，你哋斬埋一嚿俾我睇睇，見你好似好輕鬆咁啊斬得。哎呀，到你嘛，斬咗輕鬆。俾我睇睇。俾我睇睇。我想睇啊，你可以睇招啊，好利嘅刀啊。哇，係幾犀利喎張刀。有冇崩口係啊？用咗幾耐啊張刀？幾多？我呢張刀用咗2年幾啦。用2年幾㗎啦？係啊。哦，咁你有冇得賣喺度？我呢度？我呢度冇啊，都得一把啫，邊度多得賣？得一把咋？哦，咁你咁靚嘅刀買多幾把翻嚟啦？係啊，我呢把刀都自己用嘅，你嘛？哦，咁喺邊度買啊？邊度買啊？你上我電頭上有直播間見到啦。哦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哦，即係同款㗎係咪啊？同款你放心啦。貴唔貴啊？唔貴啊，依家搞活動佢2位數啫嘛。2位數有冇效果㗎啦？有你咪送我依家。咁犀利啊！哇，好勁喎！睇有啲斬刀嘅，有個姿勢好犀利啊！你可以攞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唉，咁怪之咁犀利啦！應該你有嘅，我又有啲，我都搞唔掂，你搞得掂啦。原來你把刀犀利係咪啊？我諗住大家女人我搞唔掂，你搞唔掂㗎啦。原來係張刀嘅原因係咪啊？哦。刀你係邊個嚟嘅用啊？望呢啲好簡單嘅。係咯，即係睇你視頻直播間可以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哦。